非常之溫暖嘅。我哋不如問下兩位啊，聽過你哋兩位咧最近頻頻入嚟海洋公園啦，就係做契爸呢個角色。咁其實入嚟嘅時候做咗啲乜嘢咧？係，大家好，我係根國克。係啊，即係我好開心啦，係啦，今次有呢個機會去做家姐細佬嘅契爸，係我覺得每一次入嚟即係都係見到熊貓係真係好開心嘅，因為真係我覺得自己即係有好多地方同熊貓好似，我覺得邊度似就唔講啦，即係我覺得中意瞓覺啊，中意食嘢啊，同埋。所以每一次睇到佢哋，我都覺得我都想即係下世都做個熊貓，可以俾海洋公園咁多位工作人員咁細心地照顧，係好幸福嘅一件事。咁我哋咧，即係今次其實都見咗幾次啦，家姐同埋細佬咧。其實兩位有冇話偏心邊個多啲㗎？冇話偏心邊個嘅，係啊，我覺得。不過家姐細佬嘅性格係真係都即係佢哋都有佢哋各自嘅一個習性咯，即係一個就好動啲，一個就叫做冷靜派，咁我覺得係某種程度，我覺得我同啲人都係呢種感覺，我係屬於比較文靜。你覺得你係家姐定細佬？文靜啲咯。文靜嗰個。歌與弟呢個組合咧，我知道好多人等緊㗎啦。其實你今次合作嘅感受係點咧，姜濤？係啊，我覺得我都真係同啲人係有一段時間冇一齊同台表演過，係啊，即係除咗邊埋睇之外，所以好開心。同埋當聽到話有機會可以唱到啲人寫嘅歌，我都好開心。我覺得成件事無論對於我哋兩個人嚟講，對於今次呢件事嚟講，我覺得真係有好大意義，所以我係好興奮陣間唱俾大家聽。我動態好動派也勁愛玩，你靜派也靜派，腳步太慢。而他吃盡我古怪似你，再相處相愛多一些，會習慣。人間邊有變遷，不用角色，記住你，記住我，各自各的天性。從此眼界要開到更闊，會看到小甜蜜回憶。世人叫好，發掘到發現到，會學意想不到，而珍貴至我可有似你，仍各自有其他構造。可愛我得意到叫做國寶，有時會太害怕，世事有些深奧，還好你正照給我抱抱，讓我做我任性輕鬆，人間慢慢我。今次我哋要整嘅咧，呢個就係個非常之
得意嘅毛巾套仔啊！咁我哋都麻煩兩位大媽 Mandy 同阿師咧教佢哋點樣整咯咁咧前面台上面咧就有一個製造咗完成體嘅作品嚟嘅，咁就係一隻毛巾兔仔啦。知道嚟緊咧就係復活節喎，咁我哋咧希望復活節嘅時候咧就可以俾佢哋去玩咁樣啦。咁前面咧會有毛巾同埋麻繩嘅，咁我哋咧先打開條毛巾咧可以摺成一個正方形先嘅，咁可以望住 Mandy 點樣做啊？係，我哋可以將佢變做大啲嘅正方形嘅，係啦，攤開佢先，好幸福啊！家姐細佬有我哋升級係咁跟住咧，係啊，可以咧將佢打對角摺啦，摺做一個三角形嘅。咁對角摺嘅時候咧，要留意啦，兩個尖尖嘅位咧就係佢嘅耳仔嚟嘅，咁所以咧就唔好摺得太整齊啦，係啦，咁就留翻個尖尖位係佢耳仔咁樣啦，係啦，咁跟住咧就慢慢將毛巾嘅另外兩個角咧就慢慢向上反咯，係啦，就反到留翻耳仔之後咧。咁就可以向後摺。哇！我見到個初型喎已經。咁之後咧，腳仔嗰個部分咧又係對摺向前面啦，係啦。咁咧之後咧就用麻繩咧去綁住佢身體嗰個部分就 OK 啦。交叉或者交叉腳或者係啦，就咁向前都 OK。跟住打個結就 OK 㗎啦。咁平時咧，我哋整呢啲環境風用物嘅時候咧，就會用一啲帽啦、冰帽啦，或者係一啲繩去固定佢嘅。咁呢一個兔仔咧，我哋今次就會將佢雪有雪櫃啦，跟住噴一啲水，等佢雪實咗嘅時候咧，就會固定咗啦。咁條麻繩咧就可以掹翻走。咁因為麻繩啦，我哋唔想佢唔食到呢條繩喎，咁所以咧到時都會拎走佢嘅，係啦。咁就完成咗啦。咁跟住嗱，頭先咧人同姜濤咧就準備咗隻歌送俾家姐同埋細佬啦。但我知道作為升級契爸咧，聽講係仲準備多咗一份禮物嘅喎，係咩嚟嘅咧？而家準備出嚟啦。係啦，登場啦！我哋寫咗啲祝福語音，好精美。呢隻黑膠碟，我哋都會簽名上去送俾佢哋。係。冇錯啦，佢哋就係將《抱抱大熊貓》呢隻歌咧做咗一個黑膠唱片嘅。咁喺呢個時候亦都麻煩姜濤先為我哋呢一個黑膠唱片簽名。好，亦都麻煩依人幫我哋簽名。Thank you。咁當然啦，家姐細佬就冇辦法嚟到現場嗰度直接接收啦，所以我哋有請海洋公園公司行政總裁黃志輝先生，同埋海洋公園公司副行政總裁暨首席財務總監陳善如女士，有請兩位。